常都有新人問我點樣可以簡易地將金器穿上紅繩上面穿得靚又要對稱喎。今日我專程邀請咗彩姐教我哋點樣穿紅繩。而家我哋有一條紅色繩同埋一條金色繩。係啦，我哋開始準備啦。將條繩咧，我哋打對，我哋又攞呢個中間位又打對，係啦。跟住我呢度咧就綁個鏈。一般呢條繩咧就可以綁到約莫係6至8對龍鳳鈪嘅，係啦。約莫一個棘嘅距離咧係1寸鬆啲咁樣啦。因為咧，我哋收到嘅龍鳳鈪咧，可能有啲係粗啲啦，有啲係幼啲嘅，係咪都會建議咧將啲粗啲嘅擺喺中間位置咧？係 focus 中間大啲係好啲嘅，就隨時可以移動啲裂㗎。打完啲結之後啦，就可以好方便將啲金器穿上去中間呢個窿窿位置度啦。後面嘅位置咧，點樣去調節嗰個長度咧？只要將呢一邊綁過嚟呢一邊，呢邊咯，又係咁樣。咁就完成㗎啦，可以將佢較長較短咁樣啦。彩姐教呢個方法咧，真係好方便啊！我哋就可以好輕鬆咁樣啦，將唔同嘅金器咧，可以穿上繩上面。大家記得啦，將金器穿上繩之後咧，都要記得喺我哋嘅開關掣嗰度去黐膠紙啊！記得用透明嗰隻喎，咁影相出嚟咧就睇唔到咯。咁樣就可以好輕鬆將金器穿上紅繩上啦。除咗紅繩之外，仲有金繩喎。係啊。因為咧，我哋而家新娘子好多都會係着褂後嘅，褂後咧佢金銀線比較多啲。如果佩戴紅繩咧，好似唔係好襯咁樣，所以彩姐咧就為新娘子咧就準備我哋嘅金色繩啦。我知道咧，除咗可以用打裂嘅方法啦，去自己 DIY 穿紅繩之外咧，仲有彩姐特製嘅珠珠繩喎。係冇錯啦，呢啲珠珠繩咧更加容易控制每一隻金額嘅距離，更加容易粗幼啊咁樣，更加容易處理咯。咁如果大家都想自己整下嘅話咧，都可以去買啲珠仔啦，然後咧穿去紅繩或者金繩上面㗎。